管理新思维，香港中文大学 EMBA 课程，香港电台制作。管理新思维，主持冼日明、李正仪。冼教授你好， Jenny 你好，今日的天气真的相当之好，踏入七月了，我哋系啊，哇，转眼就已经进入，已经过咗一半了，我哋今年吓，系啊，咁亦都系对好多人嚟讲系暑假嘅开始嘅，啲学生就快放假啦，冇错冇错。咁啊，就我哋呢个节目咧，其实迟少少咧，我哋都会小休一阵嘅，冇错。不过呢个月咧，继续努力，我哋吓。几时开始啊？陈教授嘅雨丝腰对话，应该咧就去到八月到啦，就差唔多啦， okay， 就佢会有一连串嘅即系雨丝腰对话会大家见面吓。咁啊，冼教授，我哋今日嘅题目系咩咧？今日我哋嘅题目咧好有趣嘅，就叫以退为进嘅管理官。系，退咧呢一样嘢咧，事实上我哋真系，我唔记得系咪完全冇讲过，但系嗱，你教管理咁多年啦，教退系咪即系会比较少？比较少啊，因为好多通常嚟讲，一般人嘅睇法就系、是，你作为一个个人又好啦，或者你作为一个企业或者企业嘅领导人咧，应该具有一个所谓叫做积极性，你要好积极啊，主动啦。開拓性啦，咁咧有一個咧，即係好強烈嘅一個所謂向前走嘅一個精神嘅特質嘅，咁呢、這個即係好多時大家覺得，應該就盡啦，向前衝啦，尤其作為一個管理人嚇，咁所以咧，你就喺我哋即係過去一啲嘅討論裏面，我哋講易經，我哋就會講，喂，鉛瓜啦嚇，自強不息，哇，不斷咁樣咧，自強不息向前衝。咁但係喺另一方面咧，好多時咧，就好多人會，喂，我哋應該主動啊。向前啦，嗱退避咧，好多时咧，有啲人有感觉就系、是，喂呢、這个比较消极，咁退避好消极啦。同埋有啲人讲咧，就可能仲极端，觉得咧，话你退避，人哋逼埋嚟，你就好似啊，即系退，咁啊，即系好似好懦弱咁样啦。嗱，唔应该系一个咧，即系如果你真系一个哇，好叻、好卓越嘅一个领导人咧，唔应该系佢嘅行为嚟嘅。系，我就系记得小学嘅时候咧，成日就讲一句，啲老师啊、家长就会同我哋讲，学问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所以咧，就成日咧就觉得咧，你每日都要温习啊，每日都要努力啊，咁样先至可以向前进啊嘛，从冇谂过，咦要退嘅咩？有啲时候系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可能比较少人讨论嘅一个题目，我哋今日就将呢个题目带出嚟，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齐分享。好，咁我哋请埋今日两位嘅嘉宾主持先啦。咁有啊，黄以文 Selina。Hello，Jenny 你好 ，Doctor Jenny 你好。你好 ，Selina 你好。跟住咧就系尹慧仪医生，你好，冼教授 Jenny。Doctor Jenny 咁又两位又再帮我哋手吓。系，咁我哋就请埋我哋今日嘅嘉宾出嚟啦。梁立慧博士，培灵科技有限公司总裁，电机及电子工程学哲学博士，市场学硕士。他曾任香港应用科技研究院总监，致力产品导向的创新科技研发及商品化，负责规划医疗保健电子研发团队的发展策略、专利布局和技术开发，结合营销策略和产品设计，带领团队获得多个国际奖项，包括美国拉斯维加斯国际消费电子展及最受买家欢迎医疗产品。研发范围包括医疗保健电子、物联网、远程医疗系统及慢性病管理等等。工余时间喜欢接近大自然，献身社会义务和青少年发展工作。Lydia 你好 ，Jenny 你好，冼教授你好。今日又再次多谢阿 Lydia 嚟到我哋当中做我哋嘅嘉宾吓。系咁啊，头先啦，冼教授有同我哋即系做咗一个开场白啦吓。咁我哋今次嗰个话题咧就系以退为进的管理官啊。咁好多人一听到退避咧，就觉得好似一样系好消极嘅一个谂法啦。咁但系事实上，听完呢两个钟头节目之后咧，你可能就会领悟到啊，退避咧唔单止系一种智慧，即系。唔係話啊，我心理上咧，我識得退啊，隱退啊，咁樣更加咧喺管理上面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策略嚟，而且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唔識退咧，淨係識進咧，有時都會好危險嘅。係咁啊，不如我哋咧就睇一睇到底一個退嘅即係管理嘅案例係點樣樣，我哋先聽一聽嚇。
IBM 在1911年于美国纽约注册成立，当时名为电子计算列表记录公司，又称为 CTR 公司。1924年基于新业务和国际化发展，公司改名为 International Business Machines， 亦即是后来的 IBM。 此后的100多年， IBM 在资讯科技革命中的每一个阶段都能够维持市场重要一席。1981年 IBM 推出第一部桌上个人电脑，当时很多用家期望见到更加方便携带的 IBM PC， 公司亦都致力研究。1986年 IBM 终于推出第一部名为 Convertible 的便携式电脑，当时市场反应欠佳，除了机身很笨重之外，速度不够快，显示屏没背光亦都很难阅读，连键盘都备受批评。经过不断改良，1992年 IBM 推出外形简洁、设计长青的 ThinkPad 系列，在90年代风行一时，在商业使用上尤其受欢迎，甚至曾经在太空上使用。直到2000年初期， IBM 的个人电脑业务仍然蓬勃发展。2005年 IBM 决定将个人电脑业务出售给中国联想的交易，作价 17.5 亿美元。公司指未来的策略是成为高增值方案的世界领导者，并将业务重心放于本身最具竞争优势的企业和中小企方案上。IBM 在出售 PC 业务前已经作出了一连串部署，包括由2002年起斥资90亿美元收购了30几间公司，包括罗冰咸永道顾问服务，同时公司退出了数项欠缺规模或者市场商机的业务，包括硬盘和显示器等等。 IBM 出售硬件业务的行动仍然在进行中，有分析指公司将会在2020年全面退出硬件市场。IBM 这个案例有什么管理启示呢？是啦，咁啊 ，IBM 呢一个可以话系经典嘅，我哋叫做 Casebook 嘅案例啦，吓，亦都相信喺好多唔同嘅场合里边咧，都用呢个案例嚟演示一啲唔同嘅即系项目啦。咁但系咧，今次我哋讲嘅以退为进啦，最重要系咁退就好明显啦，佢就卖咗佢嗰个个人电脑嘅业务，进咗啲乜嘢嘢咧吓？系啊，咁大家睇呢个案例里边睇到啲乜嘢咧？其实或者我哋进一步分析之前咧，我或者提供啲数据俾大家睇一睇吓。如果我哋依家翻翻下14年前啊，我哋喺2004年嘅话咧，我哋依家系IBM 嘅一个个管理层。攞住一份咧，就係當時嘅市場嘅一個預測嘅幾個大嘅數據。冇錯，我哋睇一睇收入啦、盈利啦同埋開銷呢三樣嘢啦。咁當年咧喺2004年嚟講咧，當年喺呢個 PC 個人電腦行業裏面咧，佢嗰個年收入嘅增長率咧，就到2005年之前咧，佢哋認為咧都仍然係一個雙位數嘅增長，但係咧。由2016年開始咧，佢哋會認去到當時嘅報告咧，就話咧，個增長率咧會跌到少於5% 嘅噃。冇錯。OK， 咁即係話咧，2004年嗰陣時咧，佢哋就喺個市場嗰、那個收入嘅增長嘅一個轉折點啦。咁如果關於到呢個 IBM 佢個個人電腦嗰、那個收入嗰、那個收入同埋個利潤咯，收入咧係當年咧係佔佢嘅總收入咧就係10%。但是佢嘅每股盈利貢獻咧，只係少過1%。好啦，睇一睇佢嘅開銷。呢、這個個人電腦嘅係一個好大嘅研發嘅投資啦。咁喺 IBM 嚟講咧，佢係從2001年到2004年嘅上半年咧，個人電腦業務已經項目咧已經係累計虧損咗超過10億以上啦。冇錯。所以如果你係個 management 攞住呢三條數嘅話，就係、是。即是一个人生交叉点来的。又或者好像 Selina 这样说，来到翻翻去时间调翻转头讲，翻翻去2004年当年的个人电脑的市场是怎样呢？其实当年除了 IBM 之外，市场也都有一些非常之强劲的对手的。即譬如是 HP 啦、Dell 啦、Acer 啦，甚至当年嘅 Lenovo 都系一啲国际嘅品牌。不过咧，大家嘅市场嘅定位咧就唔同。但系咧，
当大家嘅个人电脑整得咧都差唔多，而咧即系大家觉得个 brand 嘅分别唔系咁大嘅时候咧，呢、這个就由一个即系竞争咧就变成咗一个红海嘅竞争，于是咧嘅价格咧就变成一个主要嘅考虑。咁消费者咧就唔会咧系愿意俾一个较高嘅价钱咧去买一个佢心仪嘅品牌，而咧觉得啊都系一个 commodity， 都系一个商品啫，不如咧就平啲啦，就买一个大家都可以用嘅品牌啦。咁于是咧 ，IBM 亦都失咗佢呢个名牌嘅优势。是的，其实你当我哋回望嘅时候呢，我哋就觉得 IBM 嘅管理层真係非常之神嘅。点解呢？因为我諗而家问在座每一位嘅话呢，咁好多屋企呢可能你唔好话电脑，可能手提电脑呢其实都未必会有。因为我哋而家用緊嘅所有智能嘅硬件呢，其实已经慢慢取代咗屋企嘅一部电脑。咁其实佢哋点解话佢哋咁神喺嗰个时间可以退出嚟，其实你回顾返去05年，如果除咗睇头先数目字嘅话呢，其实当时呢其实智能嘅设备呢都唔系咁流行嘅。咁但係嗰時已經作出咗呢個決定，如果佢唔作出呢個決定嘅話呢，你會見到而家其實所有嘅手提電腦其實已經俾所有嘅智能嘅無論係電話啦或者手掌已經係取代咗。喺IBM 即係決定退出之前，退出個人電腦市場之前呢，其實即係我估佢哋所謂以退為進，唔係話你想進就進到㗎，咁佢要做部署。咁如果喺佢嗰個立場嚟睇，譬如佢即使係桌上電腦嘅市場啦，佢都係供呢一個企業為主嘅，即係唔係家用。咁即係話佢其實一路嘅強項呢都係喺企業各方面嘅。咁如果佢係想由一個硬件公司慢慢進化到去做方案，我們叫做 solution， 他都要做很多準備，所以在退出個人電腦市場之前，其實他是買了一堆的公司，就加強了他在軟件和在做方案那方面的能力，才去真真正正去退出那個市場。即是剛才即各位的分享非常之好，如果大家看一看呢，這個案例裡面講給大家聽， IBM 呢即係喺呢個早期呢個電腦嘅發展嗰個階段嘅時候咧，就好似而家嘅所謂叫做蘋果一樣。當大家一諗起 IBM， 即係等於電腦，咁可以咁講咧，差唔多就係一個盟主嚟嘅。個市場佔有率都好高。但係咧，你大家睇到咧，即係根據我哋個案例裏面嘅分析咧，佢2005年咧就買咗俾 Lenovo 嘅。咁點解咧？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我哋睇到咧，就由2001年開始咧，就係佢已經開始。即係喺呢個行業上邊咧，即係呢個電腦行業上邊咧，佢已經開始蝕本嘅。佢一直蝕，佢去到2005年咧就累積咗好多年嘅蝕本。嗱，而佢個市場佔有率咧，喺當時嚟講咧，即係佔大概5% 度嘅啫，唔係好大嘅。嗱，如果大家再去睇咧，即係頭先大家都分析，仲有要估計咧，就係成個電腦行業咧，呢個行業已經變成咗咧一個咧，即係好標準化。咁好多嘢咧已經係一個咩咧？好似頭先阿尹醫生講咁樣 commodity 啊。即係大家覺得冇分別嘅，咁啊變咗價格嘅競爭咧係最重要。咁你睇到嗰個利潤一定唔會繼續下跌嘅。嗱，但係咧喺呢個案例裏邊咧，我哋睇到有幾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佢適時而退，佢知道咧個前景咧係唔好。如果佢繼續維持落去，佢只係一個選擇，就係繼續投資好多資源落去，去發展呢個電腦業，希望咧就再次咧提升佢嗰個水平。但係咧佢覺得啦，呢一個咧佢第一嗰個可能性咧。就未必是咁高，第二咧個成本係太低太高。咁佢係分析完之後咧，佢將佢自己咧 B 啊，即係 to C 呢個市場咧，就差唔多咧，盡量減少。唔做啦，係啦，就將佢轉為呢個 B to B， 即係好似頭先阿 Jenny 你講，佢已經由咧，即係你賣電腦啊，或者賣一啲硬件咧，變成一個 problem solving 嘅 consulting service。嗱，咁呢個決定咧，即係大家會去睇咧，係反映咗幾樣嘢。第一樣咧。如果佢要去到最後俾人逼走嘅時候咧，咁呢個係被逼退，因為你嘅競爭對手趕你走，佢唔揀呢樣嘢，佢選擇咩咧？有體面咁樣就嚇，即係話咧，價錢都唔同啦，係啦，仲佢而且佢喺呢個時候佢可以買好錢喎。嗱，如果你而家咧，我估咧。第一，我想而家美國唔俾佢買添，冇得賣俾中國添嚇，係啦。咁嗰時佢買到一個好嘅價錢，所以適時係好重要。係啦，第二樣嘢大家會見到咧，即係成日佢都。某個程度咧，一個退啊，都係要一個好嘅計劃，因為需要一個時間嘅部署。嗱，咁所以咧，即係佢喺今次嚟講，我覺得咧，佢係退得係相當之好。咁但係有啲企業咧就唔識退啊。
我哋又听一听另外一个退嘅例子吓。柯达公司喺1880年于美国成立，到咗1930年代中期，佢以卷装菲林取代咗剥离式底片，成为摄影菲林市场嘅龙头企业。以前要拍摄同冲晒彩色照片，唔单止程序复杂，而且颜色不真实。1935年，柯达推出革命性嘅柯达彩色菲林，改革咗从前嘅冲晒方法，亦都令影彩色相更为方便。柯达彩色菲林是历史上第一个彩色菲林产品，并取得空前成功。1981年销售额已经超越100亿美元。1997年市值达到了310亿美元的巅峰。进入千禧年代，照相和影像传递逐渐数码化。2004年柯达停止销售胶片相机，以应付数码潮流。2009年6月22号，柯达宣布停售有近75年历史的彩色菲林，当时彩色菲林只是占公司营业额少于1%。去到2012年，柯达向法院申请破产保护，之后公司陆续出售摄影、商业素描和自助照相业务，并以5亿2500万美元向苹果、谷歌、脸书、亚马逊、三星、Adobe Systems 和 HTC 等等出售多项专利。柯达公司退出彩色菲林市场的时机和部署出现了什么问题呢？好啦，头先我哋话 IBM 咧就即系出售佢个人电脑业务啦，只系一个部分啦，就系17.5亿美元啦。咁而柯达咧就系出售咗佢多项嘅专利，呢啲专利系咁多年嚟佢嗰个研发嘅成果啦，先5亿几吓。我谂系佢全盛时期一个零头都唔够嘅价钱咧，就即系可以话系贱卖咗出去啦。咁两者嗰个分别最大到底系边度咧吓？其实时间都是翻翻2004年，好巧合。但是即系咧，2004年呢度第资料就系显示咧，佢系停售呢个胶片啦，个相机，胶片相机，系啦系啦。咁但系咧，2004年咧，其实佢系咧好喺一年之内咧，系推出咗6款呢个数码相机嘅。咁我哋又调翻转去睇翻2003年啦，当年咧佢呢个品牌嗰个市值咧系值78亿美金嘅，佢喺一个好长好长嘅时间咧，系占据咗呢个菲林嘅市场咧，系超过90%，同埋佢咧系一路咧系被认为咧系呢个世界上市值最值钱嘅品牌五大之一嚟嘅。咁我哋翻翻去翻2004年、2003年咧，其实咧我哋睇翻当时佢嘅一个最重要嘅竞争对手啦，譬如富士啦，佢喺2002年嗰阵时咧，佢嘅数码化咧已经系达到60%，而柯达咧系只得20%嘅啫，即系好明显咧，就系我觉得佢哋嘅 management 咧就系一个自满嘅垄断者喺度，系一啲温水煮紧嘅被温水煮紧嘅青蛙。佢自己煮死自己嘅最惨。如果讲呢个 IBM 系盟主咧，其实呢个柯达咧更加亦都系一个世界嘅盟主嚟嘅。咁我哋其实见证咗咧，就唔止系一个识进唔识退嘅例子，其实系见证咗成个即系菲林时代俾数码菲林去取代啦。咁而呢个柯达亦都唔系识唔识退嘅问题，其实佢系俾人淘汰，咁就俾呢个社会被动咁样去消失于呢个历史嘅舞台之中啦。系啦，咁我谂呢个都回应咗我哋头先问嗰个问题，就系话几时系适时而退。而另外一个就系话，当我哋考量，因为其实我谂我哋呢个经典嘅例子咧，其实都喺唔同嘅情况都举个例嘅。咁我哋都知道咧，其实柯达咧系头几间公司咧先研发到呢个数码相机。咁只不过佢当时嘅管理层系会觉得，大家影相應該要求非常之高嘅，應該係繼續會用菲林，所以其實喺佢判斷一個科技嘅走勢嘅時候咧，喺判斷上咧其實係亦都有失誤，咁所以當時咧就冇退下咗自己個盟主嘅菲林，而去進入去呢個數碼嘅市場。嗯，所以我哋話即係呢個以退為進咧，退唔代表就係話，我就係個生意咧就係萎縮，或者係我嘅品牌嘅地位咧就從此下跌啦。咁其實調翻轉就係話，當你退一個業務嘅時候，即係呢個業務可能已經個商機不在啦，亦都你唔再喺嗰度有優勢啦，或者你去進一個係
我哋叫做係成長緊嘅一個趨勢之中咧，其實係先至係真真正正令到個企業能夠持續落去嗰個原因咯。係啊，咁實如果你歸納到咧，實即係柯達點樣今次即係咁失敗咧，即係佢要去退嘅。咁呢個即係自然一定要去退，但係點解佢都會失敗咧 ？MyBM 又退佢，退點解會失敗咧？嗱，實你可以睇到咧，實佢犯咗幾個錯誤啊。第一咧就係佢眷戀過去嘅成功同埋光輝，佢因為覺得喂賺緊錢喎，咁點解要退咧？我非諗賺緊錢嘅喎。第二咧就係時機咧就不合啦，太遲啦。因為佢其他嗰啲咧，你大家數碼嗰啲相機數碼嘅一啲科技咧，競爭對手已經成熟，你而家先退話轉過去咧，太遲啦。咁啊，又錯失咗轉型嘅時機，佢自己冇一早去轉型。如果佢兩條腿睇走咧，當時咧好可能咧佢唔會輸得咁慘。咁所以引致到佢全面嘅失敗。嗯，咁嗱，呢一個咧就係兩個都話似又得，話唔好極端唔似，亦都係啦嘅案例咧，就講咗一個即係退入退避嘅一個即係情況啦。咁到底我哋如果睇翻我哋中華智慧啦，即係易經裏面，到底又有冇啲乜嘢係有啲啟示係關於一個企業係應該點樣進退嘅咧嚇？咁實際上咧，就如果你會發覺咧，喺易經裏面咧有好多卦都會同佢關係，係嘛？係啦，嗱咁中間裏邊咧有幾個卦嘅爻辭咧有講嘅，譬如仲卦嘅初六咧，佢話不永所事，少有吉，少有言，仲吉咩意思？佢話如果你有爭端咧，啱啱起嘅時候唔好長久去糾纏啊，退避咧係最明智嘅一個決定。嗱，佢已經講咗。另外咧喺師卦六四咧就話師左次無論咩意思咧？冇救啊！佢意思就係形勢唔利嘅時候咧，打緊仗都快退啦。咁仲有古卦即係爛到嗰卦咧，有個上九啊。佢不是皇后 ，OK 啊，不是皇后咧就衰佔其衰上其事，咩意思啊？佢話大功告成嘅時候，唔好謀求富於權勢啊！快啲走人啊！唔好為咗名利，即係好似喺好多唔同嘅情況之下咧，退避都係一個好咁。易經都有好多方面嘅一個啟示啦，已經。但係我哋聽完新聞翻嚟咧，再同大家講啦。到底有冇一個卦係講呢個退避或者係以進為退之道嘅咧嚇？咁我哋先聽一節新聞嘅。管理新思維，香港中文大學 EMBA 課程，香港電台製作。管理新思維。主持冼日明、李正儀。好啦，我哋继续翻嚟管理新思维啦。今日讲嘅咧就系以退为进嘅管理官啊。今日我哋两位嘅客席主持就系黄以文同埋系尹慧仪嘅。咁另外我哋嘅嘉宾咧就系梁立慧。咁我哋头先咧就喺新闻之前咧，冼教授同我哋咧举咗几个唔同嘅易经里边嘅卦嘅其中一啲爻咧，都有教人点样样喺唔同嘅情景之下咧，都应该避下或者退下嘅。咁啊喺新闻前咧，冼教授就话：咦，其实有一个卦咧，系全个卦都系同我哋讲呢个退避之道嘅。咪系边一个卦咧？咁嗰个卦咧就系遁卦啦。咁实遁完卦系讲啲乜嘢咧？其实遁卦咧就系讲退避哲学嘅。其实我哋头先讲 IBM、Order 啊等等，都喺世界营商环境转坏嘅时候，佢应该有一个策略。咁而遁卦亦都讲咧，喺人喺身处不利嘅处境嘅时候，应该点样去以退为进呢？又或者人生同埋事业到咗巅峰过后，点样将退隐化为一个高明嘅决定？点样去？自己製造自己嘅 exit strategy 咧，不過真係易經係相當之有智慧嚇，即係連即係退隱都有一卦嚇。咁啊，但係遁卦我哋首先睇咧就個遁字先。係啊，呢個遁字咧都好有趣嘅。既然咧佢係講得講係點樣寫嘅呢個逃避，咁啊梗係同啲走路啊有關㗎啦。咁佢咧又因為要逃避，所以要走得快啲，所以佢就揾只艇仔啦。係艇仔。咁佢有兩種寫法嘅，一個咧就係一個個艇仔上邊咧就載住個載住咗咩咧？團啊，即係個豬肉啊。
即係我哋成日講豚肉嗰個豚肉嘅豚，係個豚肉。咁你可以 imagine 豚肉飯，誒一隻肥豬咧就喺嗰只艇上面咧，咁我講要俾個豬仔走得咁，俾豬仔自己走路走得咁快啦，咁喺度逃亡緊喎只豬仔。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個無所遁形個遁字啊，咁亦都係大家都知道啦，都係一個即係艇仔，但係上邊咧就揸住個盾啦。咁亦都係可以，你哋可以 imagine 幻想一下咧，就係、你逃亡嗰陣時咧就揸住個矛盾咧，因為啲敵人喺度追趕緊你。為咗保護自己，為咗自己保護啦嚇。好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說明解字或者其他途徑都有個解釋喎。係啦，咁說明解字入邊咧，佢就寫啦，遁逃也。咁而喺罪卦傳入邊咧，就話遁者退也。咁而逆傳咧，佢亦都咧係提到咧呢個遁字咧，其實係有退隱之意嘅。有退隱之意，係啦。好啦，咁我哋又解咗個字啦嚇，嗰、那個遁字點解啦？咁到底？如果要讲翻人或者系一个企业，点解要退避咧？嗱，咁呢个咧，我哋有《易经》都有启示佢嘅，系啦。咁我哋大家知道咧，《易经》有个叫卦序嘅。咁64个卦咧，就会分咗佢嘅次序，由第一卦变咗64卦咁样。嗱，咁我哋睇到咧，呢个即系呢个遁卦咧，就系第33卦嘅。咁啊，点解会遁咧？咁就系要睇翻佢前面嗰一卦啦。咁佢前面嗰卦咧就系第32卦。咁第32卦咧呢一卦叫行卦啦，叫雷锋就行啦。嗱，咁啊卦序里边有解释，佢话行者久也，即系好长久，好耐啦。佢话但系物不可以久居其所，一件物体唔可以成日都喺件一个地方停留咗。故受之以遁，即系耐得滞咧，你就要遁。所以遁者。退也嗱，咁啊，成句嘅意思就话一个人或者一件事物咧，若久居时，就将会老化啦。咁啊，呢个系内在因素嘅，人会老啊，企业都会老啦。但或者系不合时宜、不合时势，咁呢个系咩啊？外在因素，有内在因素，有外在因素影响你，有需要改变啦。咁所以。要退隐啦，咁样。嗱，不如咁啦，讲到嚟呢度咧，我哋揾最近一个好红嘅人物啦，大家可能慢慢都见到，慢慢都见到佢。人物出嚟咧，就做一个示范先吓。唐玄宗李隆基，公元605年出生于神都洛阳，是唐朝第九代皇帝，在位44年，是唐朝在位最耐的皇帝，唐睿宗第三子，武允德妃，庙号玄宗。唐隆元年，李隆基同太平公主联手发动唐隆之变，诛毁皇后，拥立睿宗李旦，并掌握朝政同京师实际兵权。两年之后，李旦禅位于李隆基，视为元宗，随即发动先天之变，刺死可能争夺大位的太平公主，取得了国家的最高统治权。元宗在位44年间，前30年开元之治是唐朝的极盛之势。在位后期，由于台政加上政策失误和重用安禄山等等，导致了后来长达8年的安史之乱，出奔四川，为唐朝中衰埋下伏笔。756年，李亨自立为帝，即肃宗，尊元宗为太上皇。762年病逝，葬于泰陵。作为一位君主，唐元宗的一生对领导管理有啲乜嘢启示呢？哇，好似完完全全就是头先阿冼教授解释嗰个卦序的意思吓。系啊，咁你会见到就是行啦，跟住就变咗遁。咁但系呢个遁咧就真系遁得好差，咁令到成个唐朝咧都开始走下坡。咁你会见到佢在位44年咧，佢都几得意啊！佢有一个开元之治，最后以呢个安史之乱。咁其实你就会见到，因为一个人咧，当你在位太耐嘅时候咧。尤其佢經過一個盛世，咁其實佢對自己已經充滿咗自信嘅啦。其實，咁當佢慢慢開始年紀大嘅時候咧，亦都係開始可能無論係佢嘅健康上或者性咧，都可能令佢可能慢慢怠政。咁亦都可能對其他人嘅意見咧，亦都聽唔入耳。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對外邊嘅變化咧，亦都可能咧就係冇咁敏感，令到成個國勢咧都改變咗。即係你可以睇到佢前期咧，佢係相當之英明噶啦。咁啊，未為帝之前咧。佢就仲幫助咧，當時咧，即係你大家會睇咧，未為王之後，佢誅殺呢個韋后，咁總立佢個父親咧李旦為帝啊。咁啊，當佢做咗皇帝，頭先即係呢頭都講，非常勵精圖之，咁啊，史稱為
開源之治，嗱咁即係唐朝有兩個之治好出名，一個叫貞觀之治，咁啊唐太宗，咁而呢一個咧就開源之治咧，亦係一個相當之令到呢、這個即係成個唐朝非常之繁盛。嗱，但係咧好似有個分隔線咁啊，佢唔知咪太耐啊，咁到到佢後期嘅時候咧就沉迷呢個酒色啦，荒淫無道啊，縱容奸臣，政治腐敗，引致安史之亂，將唐朝由盛大到衰。嗱，所以咧做一個皇帝或者做一個領導人又好咧，冇太耐嚇。咁或者你間企業咧，好似頭先講喂，你個即係 code， 你成日做嗰樣產品做得太耐咧，都係會俾人淘汰嘅。嗯嗯。咁咧，我諗咧，佢有少少，如果用 order 嚟講咧，就係話order 咧就以為出邊個市場咧都仍然接受佢嗰個菲林，而唐玄宗咧，佢以為自己創下嗰個盛世咧，仲喺度，繼續延續緊。佢唔知道原來外邊嗰個民間咧已經一路慢慢嘅衰落，甚至係衰退到咧係啲人要起義啦，即係話要反抗佢為止啦。咁亦都即係去到知道嘅時候咧，實在已經係太遲啦，太遲啦，太遲。係嗱，咁我哋頭先咧就講咗咧。即係嗰個點解會有頓卦？因為你行得太耐啦，即係所以進入頓。咁我哋而家深入去討論一下，其實呢個頓卦有咩啟示咧？首先我哋睇睇佢個頓卦個卦象，俾大家了解一下先。嗯，頓卦卦象咧係天山頓，係二陰四陽之卦，即係話咧佢上卦咧係天卦，下卦咧係山卦。咁咧上卦三卦全部都系阳爻，咁咧下卦咧就系最顶一爻咧系阳爻，咁咧山咧系代表高啦，亦都系令人仰止，即、就、系、是、停止嘅。咁啊天咧就系君子刚劲之卦嚟嘅，咁山以其高而进逼于天咧，但系天高就远渺，咁咧于是咧就有退避之象啦。系啦，咁但系点解啊？即系个山点解要进逼呢个天啊？嗱，即系如果根据运生讲咧，就系、是、个山不断去，即系进逼个天咯。嗯，咁我哋咧就睇下嗰个象辞啦。象辞就系解释嗰个象噶啦。咁象辞佢所讲咧就系天下有山遁，君子以远小人，不护而严。嗯，咁天下有山咧，即系佢上边嘅上卦咧就系个乾嚟嘅，就系、是、天啦。下边咧就系艮卦就系山嘅。咁啊象征咧呢个退避啦。咁咧君子咧因此咧而要咧系远离啲小人。就但系咧你对小人嘅态度咧，你亦都唔好表现咧你好厌恶佢嘅，而去保持咧对佢一个咁嘅尊重嘅。因为点解咧？我呢度睇到咧其实呢个六爻嚟讲咧，下边嗰两爻咧就系一个阴爻嚟嘅，上边嗰四爻咧就系阳。咁你可以感觉得到咧，其实嗰啲阴柔嘅力量咧，就喺个下边嗰度咧，慢慢向上嚟呢个增长嘅。咁喺易经嚟讲咧，佢通常咧就系叫呢个叫做阴消阳长啊阴长阳消嘅一个过程嚟嘅。咁喺个月份嚟讲咧都有趣㗎喎。因为咧月份咧如果系呢、這个遁卦咧，佢系代表农历嘅六月份嘅。六月份咧就差唔多下个礼拜就六月份㗎啦，农历㗎。咁就系咧我哋依家都觉得系好熱喎。个个都觉得咧表面上我哋其实好熱。但系咧如果系计呢个节气嚟讲咧，其实我哋嘅阴气即系凉啦就开始出现㗎喎。咁到下一个月咧，到农历嘅七月份咧，下一个咧就系脾啦，天地脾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之前都讲过啦，脾卦咧就系上下系不协调嘅，系一个唔好嘅现象嚟嘅，即系话咧，我哋依家喺呢一个情况喺个遁嗰度咧，其实嗰啲小人啊，嗰啲阴气咧就喺度长紧，如果我哋再唔处理咧，就马上到咗呢个天下天地闭塞噶咯。嗱，头先你讲到咧，因为第三条嗱最低嗰两条爻咧系阴爻嚟嘅，嗰个代表小人。咁如果慢慢咧繼續咧，哇！呢、這個陽咧就消，陰就長咧。咁第三條爻咧都會變埋咧，陰爻就會進入一個脾。咁實小人咧喺呢個卦裏面係代表邊啲嘢？嗱，如果有個喺個企業裏面咧，可能有啲時候就會話係一啲
即係我哋要奸險小人，或者壞分子啦，或者佢即係有破壞冇建設咁樣，冇錯，或者唔做嘢啦嚇，即係推卸責任啊嗰啲咁樣啦嚇。有陣時都未必代表係衰人嘅。係係。咁除咗內部之外，我哋都講過咧，其實就係有啲外在嘅環境咧，其實都可以代表呢一樣嘢。譬如一啲消費者嘅行為嘅改變啦，又或者啲競爭對手啊嘅行為嘅改變。所以你頭先睇翻嗰我哋嗰兩個例啦 ，Codex 同埋 IBM 你都睇到。第一就係消費者行為嘅轉變，佢哋要求嘅產品已經唔同咗。第二就係你。競爭對手越嚟越強，或者已經推出了一些跟你不同的產品出來取代你。咁某個程度上，如果你不採取適時的行動的話，可能錯失良機了，被人淘汰了。咁、嗯 okay? 我哋而家深入啲去看呢個卦啦。就之前阿冼教授跟我哋講過，要用不同的角度去看、嗯、包括錯綜複雜。咁如果是遁卦嗰個中卦又怎樣呢呢啲咁你會見到中卦咧，其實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你將嗰個卦咧係調轉，係、嗯、啦。咁即係最下卦咧變咗最上卦嘅。咁所以咧就會由呢個天山遁咧就變咗雷天大狀嘅。咁大狀咧其實咧係代表一個好強大啦、好強盛嘅意思。咁其實佢個暗喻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當我哋係太強嘅時候咧，而我哋亦都唔識得退，以退為進嘅話咧，咁其實咧就會有就有遁呢一樣嘢。但呢度亦可以講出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遁得叻嘅話咧，嗱，即係如果我哋會發覺咧，如果你天生遁，你遁得叻嘅話咧，啊，那個結果會係點啊？就會係大狀。大狀咩叫大狀？就會你會更加之強壯，更加之光輝喎。啊，咁我哋睇一睇一個例子好唔好？嗯。范禮侍奉越王勾錢，辛苦慘淡，勤奮不懈，同勾錢運籌謀劃二十多年，終於滅亡了吳國，洗雪了會稽的恥辱。之後越軍向北進軍淮河，兵臨齊進邊境，號令中原各國尊崇周室，勾錢稱霸，范禮做了上將軍。回國之後，范禮寫信辭別勾錢說，我聽講君王憂愁，臣子就勞苦；君主受辱，臣子就該死。過去你在會稽受辱，我之所以未死，是為了報仇雪恨。當今既已雪恥，臣請求你給予我君主在會稽受辱的死罪。勾錢說，我將同你平分越國，否則就要加罪於你。范禮說，君主可以執行你的命令，臣子仍然依從自己的意趣。於是他打點包裝細軟珠寶，同隨從從海上乘船離去，始終未再返回越國。范禮離開了越王，從齊國俾大夫文種發嚟了一封信，信中話：飛鳥盡，良弓藏，狡兔死，走狗烹。越王是長頸鳥嘴，只可以與之共患難，不可以與之共享樂，你點解仲唔離去呢？之后有人中伤文种，将要作乱，越王就赏赐俾文种一把剑，话：你教俾我攻伐吴国嘅七条计策，我只系采用三条就打败咗吴国，嗰四条仲喺你度，你同我去到先王面前试一下嗰四条妙计啦。文种于是自杀身亡。范禮乘船漂海去到齐国，更名改姓，自称痴儿子皮，在海边耕作，吃苦耐劳，努力生产，父子合力治理产业，住了不用几耐，积累财产达几十万。齐人听讲他贤能，被他做了国相。范禮叹息说，住在家里面就积累千金财产，做官就达到卿相高位，这个就是平民百姓能够达到的最高地位了。长久享受尊贵的名号吴吉祥，于是归还了上印，散尽了自己的家产，送给知交好友同乡邻里，秘密离去，去到徒地住落嚟。他之所以选择徒地，是因为他认为这里是天下的中心，交易买卖的道路通畅，经营生意可以发财致富。此后父子都耕种畜牧，等待时机买进卖出，以获得十分之一的利润。过了不用几耐，家财又再积累，成为巨富，天下人都称道屠猪公。范禮曾经三次搬家，驰名天下。他不是随意离开某处，但是他即使退避，去到新的地方重新开始，亦都往往一样成功，名成利就。好多人咧講范禮咧，淨係知道西施即係佢離開咗呢一個即係皇帝之後咧，就同阿西施去退隱。原來佢後尾成為巨富喎嚇。咁呢個故事嗰個啟示又係啲乜嘢嘢咧？
大家有冇睇法？因為故事係以退為進嘅典範啊嘛。係呢個遁卦之後咧，其實頭先阿冼教授講佢嘅中卦就係大狀啊嘛。所以呢一個範例咧，無論係從政或者從商咧，佢離開咗呢個政壇從商咧，反而就係大狀啊，做咗有錢佬。嗯。我覺得范禮咧，佢嘅成功咧，即係可，我覺得唔可以用一個叫避世啊，或者隱世嚟講嘅。我覺得佢係反係咧係一個主動嘅，佢係主動嘅去選擇乜嘢時候同埋時間同埋地點喺佢嘅掌握之中嘅。所以我覺得佢嘅暫時嘅退避咧，可能都係為咗下一個更好嚟作準備嘅啫。嗯，冇錯。嗱，所以如果大家睇嘅時候，我覺得範例咧有兩嘢好嘅，做得好。第一個叫做適時遁，即係適當嘅時間去遁。因為咧，佢要睇到咧，就係你要封我嘅時候咧，我如果再唔走咧，之後咧可能咧我有禍啊。咁啊，適時遁。咁你見到個民眾就係唔適時遁啊，所以有禍啦。第二個咧就係堅持遁。嗱，遁咧就要遁得徹底。係，我遁下就翻轉頭啊，留翻條尾嗱，好似咩咧？就好似齊國就揾佢，喂，你入嚟做宰相啦。佢話：我唔做啦，我已經遁咗，即係離開呢個政界。嗯，因為遁就離開呢個政界，咁適時佢係點咧？係進入商界。嗯，將個人嘅才能咧再次發揮。咁因遁而大狀，可以咁講。有後人咧，有啲人用咗十六個字咧，形容佢。形容佢呢十六個字就係話：忠義就為國啊！佢用忠咧就去為國。智以保身，哇，充满呢个智慧，所以咧就唔会受损失保身。商以致富，哇，即系好似我哋呢个节目啦，从商吓，跟住姓名于天下，即系姓名天下啦，呢十六个字啊，咁啊，相当之好嘅一个形容啊。嗯，咁到底我哋喺讲翻企业啦，即系唔讲个人嘅管理角度啦，咁点解退系可以成就进，或者进点样就系去变成大壮咧吓？嗱，實際咧，大家都會睇咁，點解你要退啊？你要遁啊？又點解會大狀咧？實際最重要的一樣嘢就是你退得啱嘅時候咧，如果你作為一個企業咧，減少你繼續出血，因為你個企業都好可能有問題繼續出血。仲有一樣嘢咧，就可以點樣咧？話節省啦，即係或者保留一啲資源，因為你遁得快咧，你唔使蝕咁多咧。喂，保留一啲資源作未來嘅發展。嗱，你睇到啦 ，IBM 嘅例子咧就係蝕咗五年咯。佢吸埋咗佢，自虧蝕。實際 Nova 買咗佢之後咧，最初嗰哇嗰一兩年都蝕得好犀利㗎，股價跌得好犀利。咁啊，所以即係大家可以睇到佢反而賣咗嗰啲錢之後咧，佢即刻可以點咧？可以投入去佢新嘅一啲行業裏。嗯，咁好啦，我哋就即係正式入呢一個遁卦啦，逐條爻嚟睇啦，好嘛？好啊，其實咧遁卦係二陰四陽之卦，所以第一同埋第二條爻咧都係陰爻嚟嘅。咁所謂初六咧，佢爻辭就講遁尾厲，勿用有由往。頭先我哋講遁卦嘅遁字咧，其實係一個團字下面做撐艇，所以呢個團咧就代表豬咁解嘅。咁咧呢個爻咧嘅意象咧，好多時都出現隻豬嘅。咁我哋初六嘅時間咧，就係、是、一條豬尾。遁尾，咁点解佢尾咧？其实呢只猪咧就想走，遁系走啊嘛，只猪就想走。不过咧，原来咧佢就逃避不及，落仔后边得条猪尾。于是点咧？嚟啦，处境危险，咁咧就非常之即系将自己系一个好差嘅境地，咁咧就勿用有由往啦，咁不宜有所前进啦。咁其实呢只猪咧就系冇思想准备，咁系走唔切，咁就做咗猪尾。暗语咧就系、是。如果走或者退避咧，其实要把握时机，切忌犹豫不决。咁咧，企业领导者咧喺作策略性嘅撤退决定嘅时候咧，如果错过咗适当嘅迁移嘅机会咧，咁其实后来如果你要再走嘅时候咧，就会带嚟好高嘅撤退嘅成本。例子咪就系 Codec 啦，我哋都用系讲咗几个例子。系啦。系啊，咁样咧，到六二咧，嗰个爻辞咧好有趣，好形象化噶。佢话系执之用黄牛之格，莫之胜说。黄牛咧，我哋之前其实喺其他嘅卦里边，我哋都讲过嘅。牛咧喺当时嚟讲，牛皮咧系觉得系好坚固的一样嘢嚟嘅，所以咧佢哋系谂住咧就话用啲牛皮咧嚟绑住佢。咁其实佢讲嘅咩咧，就系绑住一伙隐退之心，即系意思咧就系你要好坚决嘅呢个意志咧系不。
不能退不能改變嘅。咁我哋而家睇緊六二爻啦，咁佢其實咧就係同呢一個爻嘅呢個卦嘅卦主九五咧，佢係相應嘅，即係陰陽相應啦。咁兩者咧都係中正又得位，所以證明咧兩個嘅關係咧係好堅決，拉都拉唔開嘅。咁再睇一睇咧六二呢一條爻嘅象説咧，就係、是、執用黃牛，固志也固堅固，亦即係話咧。即係如果你喺小人得到嘅時候咧，啲君子咧千祈都唔好有猶豫啊！千祈唔好同啲小人咧就同流合污嘅。即係頭先都講啦，好似范蠡咁樣咧，佢既然決定咗去意已決嘅話咧，從不回頭嘅。嗱，不過呢度亦反映一樣嘢，就係話咧，就算你走唔到啊，退唔到嘅時候咧，嗱、咁你身邊都好多小人嘅。咁但係咧，你要記住一樣嘢，你要堅守正道，就唔可以同啲咩咧？小人呢同流就合污。好啦，咁我哋喺新聞之前呢就讲住两条阴爻先。仲有四条啦。係啦，讲咗即係唔好摸啦，首先唔好慢。咁第二呢就係要好有决心啦，咁都要有呢个意志啦。咁到底遁又点样样嗰四条阳爻跟住系点呢？新聞之后会同大家讲嘅。管理新思维，香港中文大学 EMBA 课程。香港电台制作，管理新思维，主持冼日明、李正仪。好啦，我哋继续翻嚟管理新思维啦，嚟到第三节啦吓。今日咧系我哋讲嘅系以退为进嘅管理观啊。我哋嘅客席主持有黄绮文 Selina，Hello。咁啊，有尹慧仪医生啦，咁啊，另外咧，我哋嘉宾咧就有佩灵科技嘅梁立慧 Lydia 嘅。系啦，咁我哋头先讲咧，就我哋今日咧就以退为进嘅管理观，咁我哋就介绍有《易经》里面其中一卦就叫遁卦，咁希望咧就即系呢个新闻之后咧，心机旁嘅朋友仍然咧就喺心机旁被遁。咁或者遁都系一个希望系遁得好啊，系啦，遁得好我哋都适当嘅时间去收音机，更重要嘅嘢做。咁因为咧，我哋港台嘅 podcast 咧就你可以揾得翻听翻嘅。咁好啦，我哋头先咧就讲咗喺呢。呢六爻里边咧，最初嗰两条啦都系阴爻嚟嘅。咁我哋开始进入嗰四条嘅阳爻啦，系啦，系啦。咁去到就系九三啦。咁九三嘅爻辞系讲咩咧？系遁有疾厉，促神切吉。哇！講起上嚟讀咗呢幾個字，都唔知係講乜，即係啦，係啦。咁你有責任要講到我哋明啊？係啦。咁你起初睇呢個時候，你都係啊，真係得意嚇咁樣。咁其實佢嘅意思咧，其實都應翻頭先啊 ，Doctor Wen 啦，同埋啊 Selina 咧講嗰兩條陰謀係關於一啲小人嘅。咁佢亦都係話咧，就係當你遁嘅時候咧，因為咧個心入邊咧仍然咧係有啲牽掛嘅，咁所以咧就退避唔到。咁所以咧就會有好似有病咁樣，係有危險啦。係啦，冇錯。咁但係咧，佢後面咧又再提一次啦。佢就話促神切吉，咁即係咩意思咧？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呢第三條爻咧，其實係九三，係講緊一個君子嘅。咁佢同頭先阿尹醫生同阿 Selina 講嘅小人就係初六同初二咧。咁其實個關係咧就係話繼續係保持一個不惡而嚴嘅態度。咩叫不惡而嚴咧？其實就係話你唔使同我哋交惡嘅，仍然保持你自己嘅正道，堅持呢個態度咧，咁其實就可以補救到係。係啦，咁我哋頭先講咗咧，三條爻咧就係下卦嘅，咁我哋進入去上卦第一條爻啦。係啦，咁啊，亦都係一條陽爻啦，即係九四啦。咁佢就係叫做好遁咯，好遁，好即係好壞嘅好，好壞嘅好啦，就變咗做好遁吉，君子吉，小人脾。咁即係話咧，君子雖然佢都係有一啲牽掛嘅，對於自己愛好嘅嘢啊，呢個所謂嘅好咧，可以係。名利啦，可以係你嘅愛好啦，等等。咁雖然係有一啲嘅依戀，但係咧都可以毅然咁樣割斷對即係自己喜好嘅嘢嘅依戀咧，就係毅然去退避嘅。咁對呢樣嘢咧，對於君子嚟講咧係好嘅。咁小人可能佢意思就係做唔到啦，或者即係如果佢真係做唔到呢一個割捨，譬如當你喺名成利就嘅時候，你要去隱退咧，你做唔到咧，咁即係就亦都可能會有一個唔好嘅後果。實呢度都反映到一樣嘢咧，就係都
即係佢用個暗喻去講咧，就是、君子咧，佢唔會為咗嗰個名或者利咧或者權力咧，佢應頓不頓。但係有好多小人咧，實際咧佢咧即係為咗名利權，實佢應該要頓嘅，因為佢冇能力，但佢都唔肯頓啊。咁好啦，所謂嘅好頓到底有冇一啲咩例子咧？我哋又聽一聽先嚇。曾国藩是晚清的名臣，生于风雨飘摇的晚清时期，本为一介书生的他却奋起保国，依靠师徒、亲戚、好友等等组织湘军，为清廷平定太平天国运动立下汗马功劳。在剿灭太平天国之后，坐拥30万湘军的曾国藩主动解散了自己一手创建的湘军，并指示亲弟曾国荃辞官回乡。曾国藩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到底他是愚昧无知，定是深明大义？好啦，曾国藩可能咧就唔系咁多人咧系认识佢啦。咁但系咧即系睇晚清嘅历史咧，佢都系一个非常之重要嘅臣子。嗱，或者我简单介绍即系曾国藩咧。其实曾国藩咧就同另外有三位人士咧，包括就系李鸿章、左宗棠同埋张之洞咧，系并列称为咧就系叫做晚清四大名臣。嗱，咁佢咧佢官咧官至系呢个武英殿大学士、两江总督，同治年间咧封为一等嘅魏永侯。咁啊，仲要俾埋有世袭佢，即系佢下一代咧可以世袭嘅。咁佢即系过世之后咧。咁皇帝仲赐一个名字俾佢，就叫文正。咁有啲人叫文正公，就系咁解啦。嗱，咁喺呢个例子里边咧，你见到咧，哇！曾国藩当时咧平定咗太平天国，哇！即系功高啦，好非常之啊，又非常之有成就啊，系清朝里边咧个贡献系相当之大嘅吓。咁但系点解喺嗰个时候佢一方面咧叫佢弟弟啊曾国荃，喂你快啲。快啲辞工，即系辞咗个官佢，唔好再喺度啦吓。咁啊，仲埋咧，佢自己咧都将自己嘅一个湘军咧，慢慢解散。咁咩原因咧？实呢度又反映到乜嘢咧？咁样。其实当时咧，呢个曾国藩咧，佢平定咗呢个太平天国嗰阵时咧，佢系被封为咧天下第一公啊。冇错。好犀利！佢嗰个湘军咧，对于嗰个积弱嘅晚清嚟讲咧，其实系一个好最有组织、最具实力嘅支军队嚟噶。咁正面可以咁睇啦，但系你喺谂一谂咧，清廷嘅皇帝点谂咧？其实喺佢心里边想咧，你帮我平定咗，但系你会唔会造反咧？所以喺个皇帝里边咧。佢一路咧都系一个威胁嚟嘅，功高就镇主啦，呢个有个，仲有冇咧？所以呢个时候咧，佢自己解散咗湘军，其实咧即系有时呢个系呢个两边嚟嘅利刃啦吓。佢一方面咧就因为佢嘅军力好好咧，帮咗皇帝，但系同时咧，当佢成为自己即系一个隐忧嘅时候咧，佢亦都将呢个即系湘军咧系辞散，咁你就冇咗呢个威胁啦。嗱，因为点解咧？因为佢个湘军咧，佢点样去形成嘅咧？喺當時嚟講咧，大家會睇咧，就係佢用咗佢自己個即係鄉親啊，即係鄉親啊、朋友啊，總之係佢啲弟子咧，嗱同佢個關係咧係非常之密切嘅。嗱咁所以咧呢一隊軍隊就好似我哋上次講嚇，我哋上次有一集我哋就如何咧你能夠咧組織到一個好強嘅團隊，咁其中一樣嘢就大家有共同嘅理念啊。咁所以咧佢喺太平天国上邊咧嗰個作戰咧，嗱初初佢都失敗嘅，都打得唔係幾好，後來佢掌握到咧。就能够咧剿灭咗太平天国。嗱喺呢一度咧，佢赢咗之后咧，有好多人咧就喺后边讲佢嘅坏话，就话：喂，呢个人咧，而功高系又镇主，佢个军权又咁大，最厉害一样嘢就系、是、呢、這个湘军所有嘅人都系佢嘅有关系嘅人士嚟嘅，个人有关系。哇，咁皇帝咧，你话啦，有个人咁样坐喺你隔篱威胁你，嗱，如果你自己都唔知嘅话咧。嗱，咁你一系就作反啦，另外一樣嘢你就引退。咁嗱，我覺得佢喺呢個時候咧，佢做咗呢一樣嘢，同埋有一樣嘢咧，大家睇到嘅就係、是、佢到佢咧晚年，佢都能夠安樂咁樣離去，而皇帝咧仍然係賜一個咧名俾佢，即係話誒都覺得你冇嘢啦，係、哎、都算好。咁啊，所以叫走得好。嗱，不過咧，我呢度咧有一個有趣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其實曾國藩咧，佢就字白鹹嘅。即系佢有个字啊，字伯行，但系佢有个号啊。嗱，呢个以前啲人又有字有号，大家估唔到佢个号系咩？系咩名？
原來佢個號咧就叫迪生，即係我哋成日識嘅唐迪生嗰個迪生、哦、我唔知道唐迪生係咪因為佢而嚟改嘅迪生，我唔知嚇。係啦，咁不過就好有趣，我覺得。嗯，咁、我哋頭先啊講咗係頓好頓啦，即係唔同嘅頓嘅方式啦，仲有兩個頓法。哇！呢兩個頓好厲害㗎喎。係啊，嗱咁可以點頓法咧？可以講咧係成個即係頓卦裏邊咧，兩條。好重要，好重要。當然咧，我哋頭先講到九四都係好重要。咁但係咧，再上呢兩條嘅爻咧，更加反映咧呢個即係遁卦嘅深層意義。九五咧比九四更加精彩嘅。九五咧係講家遁正吉，呢、這個家咧係家許啊、家長啊，係一個非常好嘅遁。咁呢個遁係點咧？佢係美好到咧，佢係正吉嘅，又美好又吉祥又守正。點解咧？因為九五呢個位咧係居中啦，啱啱中位上卦嘅中位，咁啊居中守正，佢個位咧就喺尊位嗰度。咁如果佢咁有權力嘅時候咧，佢係大可以唔需要退隱嘅，即係可以唔遁嘅，可以唔遁嘅，佢係一個選擇嚟嘅。但係佢喺呢個咁美好嘅位置，而咧佢可以即係息微啦、遠慮而不亂斬權位。及時退避就令人好陰，令人咧就好有敬佩啦。你諗翻轉頭咧，九四啊，佢可能咧都會掛住啲有君子啊，有小人啊，有速妾啊，自己會俾皇帝去忌大啦，有掛念啊，或者有種種嘅怨念。但係嚟到九五嘅時候咧，即係可以話係即係無怨無悔地咧，就係擠低呢個重擔。而咧，所以咧九五相對九四咧，九四都係一個真君子嚟啦。但係嚟到九五呢個階段咧，佢適當。咁样就斩断晒所有嘅怨念，而毅然退隐，呢个系非常好嘅退隐。即系佢本身咧要放弃嘅嘢更加之多，但系佢仍然肯去放弃。嗱，呢个实系最重要咧。呢一个即系呢一条爻去讲咧，就系佢肯去放弃呢样嘢嘅时候，系背后有一个原因。呢个原因系为咗咩咧？系为咗某一啲嘅好处嘅。咁呢系咩好处？去听听呢个例子。嗯。比尔盖茨的名字可以说是无人不晓，他19岁从哈佛大学退学创立微软，40岁的时候已经是福布斯全球亿万富豪排行榜中的世界首富，但是当他44岁正值人生成年的时候，却开始逐步退下火线。首先他辞去微软行政总裁，免去了自己的行政重担，只是掌管技术和产品开发事宜。50岁的时候，他连这个技术科技的主管亦都辞退了，工作亦都转为兼职。2008年，盖茨53岁就已经完全退出微软的日常运作，只是担任名誉董事长，并将个人财产580亿美元捐到盖茨和夫人一起创办的慈善组织比尔与梅林达盖茨基金会。今年盖茨62岁，他将大部分的资产同时间投入慈善事业中。急流勇退的盖茨给到我们啲乜嘢启发呢？好啦，我哋就听咗呢一个案例咧，就系 Bill Gates 吓，盖茨咁就喺几年前啦，开始即系佢逐步隐退啦。咁到依家咧，佢应该正正式式咧，已经系退晒即系公司嘅所有嘅职务啦，就全力同佢太太咧一齐投入喺佢嗰个基金，亦都系慈善嘅工作之中。系啦，嗱咁啊，大家去睇咧，实咧呢个即系。即係標記啊！呢一個例子咧，我哋會今日會用佢嚟咧去解釋呢一個咧九五啊，九五啦，係啦，點解咧咁樣？大家睇下，其實佢喺呢個遁裏邊咧，佢係做咗啲乜嘢咧？我覺得咧，佢真係一個咧現代版或者呢個西方版嘅範例嚟嘅，係嘛？即係同西施一齊，佢原來遁係為咗西施，可能係，可能係呢個我唔知啦，我就冇咩訪問過。但係咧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啦，範例咧就係呢個三聚三散啦。咁阿標基咧，佢亦都係咧佢。雖然佢係離開咗呢個Microsoft 啦，同埋佢係減持咗好多股票啊，但係佢仍然咁多年來咧，喺過去咗23年咧，係有18年咧，都係呢個喺福布斯嘅富豪榜嘅榜首嚟嘅喎。咁佢減咗咁多佢嘅股票啦，依家咧大概咧係持有3%左右，但是佢嘅個人嘅身家咧仍然都有900億。
而在这个过程里面呢，他一共是捐赠了500亿出去做各种的慈善。那你说是不是一个现代版的这个陶朱公呢？是的。咁其實你會睇得到啦，其實Bill Gates 咧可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喺直谷度有其他好成功嘅公司咧，其實都係咁樣做緊。咁點解咧？咁其實你會見到咧，科技咧，其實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好多時頓咧，其實要揾一個好好嘅時機。咁而喺科技界入邊咧，你就會見到其實而家個我哋叫 product life cycle 咧，又或者個 technology 嘅 life cycle 咧，其實係越嚟越短。咁當你由你見到標機啦，其實佢做Microsoft 嘅時候呢，其實佢係做一個軟件出嚟嘅。咁當時呢其實係賣軟件賣得好，因為每一部電腦呢個人電腦都裝咗呢一樣嘢。咁但係你會見到時而世易，咁其實而家我哋講緊嘅所有嘢呢都係雲端。OK， 咁其實呢就唔係再係即係坐定定喺度每一步都有呢樣嘢。咁所以你會見到個時代呢其實喺度改變緊。咁而且以前係可能賣硬件啊等等係比較賺錢嘅。咁當你呢個科技開始改變嘅時候呢，其實人才都要開始改進，冇錯。咁而佢而家讓位俾啲較年輕嘅人或者新一代去繼續微軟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造就咧間公司咧繼續成功。其實呢個退避再諗，其實只不過係講緊一個場景、一個經營之下嘅退避，但係唔係講人生要退避啊？我覺得咁其實一個人生轉折咗去另外一個場景咧，亦都可能有好好嘅發展。喺呢個情況之下，佢講緊Bill and Melinda Gates 嘅 Foundation， 其實係一個慈惠事業嘅開始嚟噶嘛。咁而家見到即係我哋喺媒體啊等等都見到咧，即係蓋茨咧講嘅往往都係世界貧窮啊，有咩可以做啊，跟住有咩下一步點樣可以幫到貧窮嘅世界啊等等。咁對佢嚟講，可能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對世界亦都可能有更加 positive 嘅 impact。就好似呢個陶朱公啦，唔從政之後從商啊，或者從商之後從政，或者從慈善事業咧，其實都係一個唔同嘅場景啫。嗯，如果從商業角度講咧，佢嗰個基金會都係孭住嗰個名咧，其實對微軟咧喺嗰個品牌同埋軟實力方面咧都係有幫助嘅。即係以退為進嘅話，其實佢都係幫緊公司建立一個好靚嘅一個品牌。係啊，嗱，實呢度咧就正正反映到咧，就阿標基咧，佢喺個人生嘅智慧裏邊咧係相當之高的。咁你會見到咧，佢好早年咧就已經即係退學啊，然後創立自己嘅公司啊咁樣，同埋佢。好早已經咧，即係成功嘅。咁佢前半生咧，好坦白咁樣講咧，佢就真係投入咗好多喺佢嘅事業上面，成就一個佢嘅大事業。嗱，咁但係人生裏面咧，就唔係淨係事業嘅。咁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咧，大家會講就係、是、人生咧，就好似一條長河裏面，喺一條河嘅裏面咧，即係大家會見到咧，就你會見到有所謂叫做闊度，有所謂叫做深度，有所謂叫長度。嗱，咁咩叫做？即系大家会见到咧，咩叫做即系阔度咧？即系你影响嘅人比较多。第二咧，就系个深度，即系话咧，你影响嗰啲系哇好表面啦，还是你可以咧影响一啲人好深入嘅。咁啊，仲有一个咧长度啦。咁你见到咧，有啲人咧影响咧，可能只系一个喂好短嘅一个事实，系。但系有啲人你见到好似我哋今日读嘅易经咧，喂5000年后或者几千年后仍然有影响。嗱，咁咧佢咧就会选择一样嘢。去選擇一樣嘢就係我要將我嘅即係長度啊，同埋咧個闊度都提升，唔止喺商業上面。咁佢退咗落嚟之後咧，就為社會咧嘅公益咧就去奉獻佢自己。咁佢又享受呢一個咧公益得嚟嘅一啲所謂喜樂啊，即係幫助人嘅喜樂。嗱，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即係我覺得咧，即係標基做咗一樣嘢就係好多公司咧喺佢非常成功嘅時候咧。咁嗰個領導人仍然係眷戀緊佢嗰個位啊，咁但係有一日佢突然間發覺佢唔能夠繼續做落去嘅時候咧，佢發覺冇咗呢個接班人啦。好多企業咧就因為係咁樣嘅時候咧，就某一個嘅領導人一離開嘅時候咧，那個企業就下墜啦。咁啊，標基咧就係覺得佢自己仲有能力嘅時候咧，就培養下一代嘅接班人，咁咧就即係某個程度退咗落去，我唔做 CEO 啊，退咗嚟喺旁邊咧作為一個好似 advisor 咁樣幫忙。咁啊真係有一個領導人出嚟嘅時候，佢又再放一啲權力出嚟，咁然後慢慢咧全身人退。嗱喺呢度嚟講咧，正正就好似我哋頭先講嘅加頓咧，係不即係你會見到係不亂嘅呢個專為，同埋喺一個激流嘅，即係好頭先啊 leader 講啦，喂個科技真係咧變化萬千，喺激流中咧，佢都知道自己都應該咧。是要人退的。
咁啊，讲到呢一度咧，阿冼教授，不如我哋听翻只歌吓。好啊。不过咧，我哋今日拣嚟呢只歌咧，同我哋今日嘅话题咧都好有关。咩名咧？只歌？咁咧就名咧真系唔识读咧，因为日文歌嚟噶。哦。咁咧就系咧内容咧，或者讲内容。其实一听把声咧，你都应该即系如果我哋咁嘅年纪，应该。喂，要讲你几多年纪先都系你唔知噶。唔使唔使。咁咧就系日本嘅山口百惠啊。哦。我開始明白是幾多年紀啦。當年隱退的時候咧，就係唱咗呢一隻歌。哦，佢真係隱退的時候唱呢隻歌。係啊，咁佢嘅隱退真係無論之後人哋出幾多嘅酬勞啊。即係幾咁吸引嘅一啲劇啊、電影啊等等咧，佢都不為所動啊！咁呢個好好嘅，即係留翻一個最美好嘅一個回憶俾所有去即係佢個 fans 啦。係，但我發覺有好多人咧，佢就話：，我隱退，但係咧就慢慢過幾年之後，佢就走翻出嚟。但係俾咗好多人見到，你已經不復當年之容，我破壞咗個形象。係啦，咁於是我哋永遠記得都係佢最當紅嘅年代嘅山口百惠。咁呢隻歌亦係佢喺佢嘅巔峰嘅時候唱出嚟，佢隱退。嘅時候嘅一隻歌嚟，咁亦都係俾即係香港嘅哥哥嚇張國榮咧改咗做《風繼續吹》，就係個原文嘅。咁我哋聽完之後咧，聽一節新聞咧，就跟住翻嚟最後一節嘅管理新思維咧，就講最後一個頓啦嚇，到底點樣頓法咧嚇？咁一陣間再傾。管理新思維，香港中文大學 EMBA 課程，香港電台製作。管理新思維。主持冼日明、李正儀。在直播室入面仲有我哋嘅客席主持，就係有尹慧怡醫生同埋黃以文嘅。另外我哋嘅嘉賓咧就係梁立維嘅。今日我哋講以退為進嘅管理官啊，咁啊冼教授咧就揀嚟咗易經嘅一個遁卦咧，就愛嚟分析唔同嘅退而進到嘅方法啊，咁因為你如果你退得唔好嘅話咧，個後果可以好嚴峻。但係咧，如果你退得好，即係頭先我哋講，你退完之後仲可以大壯，即係更加啲強大，我哋可以啊。我哋要識得退咯。係，咁我哋頭先又講咗有幾個唔同嘅退嘅方法都係幾好嘅噃。咁啊，去到最後一個。退啊！最後一個遁法啦，咁到底點遁咧嚇？呢條牙齒咧，我真係最中意嘅，喺易經裏邊真係數一數二我最中意嘅牙齒嚟噶。你幾時會做咧？好簡單嘅啫，五個字，肥遁。肥遁邊個肥先？肥嘟嘟個肥。哦，肥嘟嘟個肥。O、okay、K。肥遁無不利，即係話咧肥就冇問題啦。即係你肥嗰時候就要遁啦，就唔會有利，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啦，係啦。O K。咁點解要肥咧？佢肥咧就係一個富裕啦，富足咁嘅意思。其實佢比喻咧就真係鬆容嘅啫，即係咧你可以係好鬆容、好悠然嘅情況之下退下來咧，咁真係無所不利嘅。咁你翻去睇一睇頭先啦，我哋講過九三爻咧就係係遁啦，就係就係有啲嘢綁住啦，咁有啲牽掛。咁九四咧就係好遁，可以去退咗嗰陣時咧就有比較有自主權，自己選擇去退嘅。到九五咧加遁咧，即係加連埋個加啦，咁係。退得嚟咧，仲要得到人哋嘅稱譽嘅喎。係啊，即係頭先我哋講，譬如好似標記咁樣嚇。係啦，咁去到最後一爻咧，肥遁啦，就即係最冇牽掛、最舒服、最好嘅狀態退落嚟，又冇壓力啦，又唔貪戀呢個尊位啦，走嗰陣時咧無所牽掛嘅。所以能夠悠然而退。係啦，咁喺歷史上邊咧，我哋有個案例同大家分享。楚汉相争，汉高祖刘邦全靠一班出色的将领和谋士得天下，其中张良、萧何、韩信又被称为汉初三杰。张良是个出色的谋士，运筹帷幄，决胜千里，连刘邦都自愧不如。刘邦开国之后就对功臣论功行赏，按级封地，其中他比张良在富庶的齐国自己选择三万户为食邑，但是张良推迟了，他说见到汉朝政权日益巩固，自己只是凭三寸之舌可以封一万户，位居列侯已经非常满足，所以再无所求，只是非常喜欢同刘邦相遇的刘地，恳请封为刘侯。
將梁摒棄高官俸禄，逐步從帝者師退居帝者賓的地位，專心修道靜居，直至漢高後二年病逝，谥號文成侯。張良的退隱哲學有啲乜嘢智慧呢？好啦，到底點解我哋會用張良呢個退嘅例子咧嚟解釋九六啊肥頓咧？但係佢退嗰時佢唔係好肥嘅啫，但係點解佢？但係佢有一萬户嘅三萬户，佢俾三萬户佢唔要啊，一萬啫。嗱喺呢個過程裏邊或者喺呢個決定裏邊咧，就點樣反映到佢咧？真真正正咧係退得叻，係一個肥頓咧咁樣。嗯，其實當時咧，佢同呢個劉邦咧有一對對話咧，幾特別下嘅。係點樣講？佢講咧就係叫封萬户，位列侯，此報依之極，於良足矣。嗯，即係話咧，佢做一個一介布衣咧，去到呢個位咧，佢已經好滿足啦。仲有咧，佢最後兩句話咧就係話：怨氣人間事，從以赤從子由矣。佢除咗咧，頭先所講啦，話佢希望咧，就係被封到去呢個劉姓劉呢個劉地嗰度咧做劉侯咧，咁即係對呢個劉邦咧就話我表示一判嘅呢個忠心，我好念舊嘅。同埋頭先我所講一段話，佢最後咧佢就話我咩都唔啦，我放棄曬人間嘅事，我去學道啊。咁係徹底咧，令到劉邦咧覺得佢咧係完全冇任何嘅眷戀，不會回頭之路嘅。但其實咧，佢退隱咗喺呢個係張家界湖南嘅張家界嘅山林裏面嗰陣時咧，其實好多次咧，劉邦咧係翻去個山林嗰度咧，就係揾佢有問題咧，就係揾佢嘅。所以咧，其實佢有一個外號咧，叫山中宰相嘅。嗯。到而家漢中咧，仲有一個張良廟啦，咁就係相傳係張良當日呢個辟谷成仙嘅地方。咁喺個廟度，仲有一個好大嘅碑寫住英雄神仙。所以咧，佢嘅即係所謂佢，因為佢冇眷戀到嗰個權位啦，劉邦俾佢都唔要，但係因此咧，佢嘅子孫咧就即係相當穩固啦。咁佢嘅後世子孫成咗一個大官咧，佢先可以幫佢阿爺咧，可以整個咁靚嘅廟，到今日都仲存在，即係拜緊道教啦。嗯，咁啦，張良到底即系我哋喺佢嗰個啟示咧，即系如果佢系作為肥頓嘅代表啦嚇，咁就應該係好悠然嘅，即系當時嚟講已經啱啱立國，亦都國家嗰、那個即系個勢係好好啦。咁理論上除咗名利之外咧，佢都冇咩牽掛嘅。係啊，佢又放得開喎呢個名利。嗱，實際上咧，你如果你再睇翻咧，喺呢一個即係例子裏邊咧，好有趣。嗱，我哋因為好多時咧，你會作一個比較。嗱，當時範例都係，咁啊，你見到咧就即係勾錢就喂嗱，我又同你直情佢講到一樣嘢，我國家同你一齊分添嚇。咁但係你見到範例就話我唔要。咁當時嚟講咧，即係你會唔係同文種就唔同啦。係啦，文種就留喺度啦。嗯，好啦，咁啊，皇帝嗰、那個王者就話喂你，我殺你喎！如果你唔要，嗯、你中意點做點做啊，然後就。走咗去嗱，咁佢用呢個方法。但如果你睇翻呢度咧，張良係唔同嘅。其實張良咧就睇到佢另外一個智慧，因為范蠡喺嗰時咧，佢係有信心一樣嘢啦。我有咁大嘅功勞咧 ，OK， 即係呢個越王勾踐咧，未必一定會夠膽殺佢喺當時。但係咧，呢個張良咧，佢嘅做法就唔同嘅。嗱，實佢喺呢度咧有一個智慧，反映到佢一個好高頓嘅智慧。喺度選擇，第一就係全退，同埋半退，嗱呢個第一樣嘢喎。第二係咩咧？即時退，同埋逐漸退。嗱，你睇到佢咧，佢就揀咗後者啦。第一就係、是、嗱、你封我咩？我唔要啊。咁即係話，喂，你係咪要同我即係劃清界線咧？啊，我封你喎，你有功於我，你而家唔，係咪你某個程度咧，你有啲計劃去做咧？劃清你嘅界線啦。嗱，呢個第一樣嘢。咁咧，同埋一樣嘢就你會見到佢話：，我就要一半少少。咁同埋咧，佢會話俾你聽，我就係都係有一個所謂萬户侯喺度。咁仲有一樣嘢咧，佢就解除嚇，王者個擔心就係、是、我喺邊度咧？我做留侯啫嘛。咁啊，回憶下，等你記住一樣嘢我哋咧相識嚇於微時嘅時候，咁有啲懷念啊，某個程度都有翻啲容忍啊，即係以後啊，咁某個程度知我喺邊嘅，係啦，咁有嘢你可以嚟揾我啦，係咪先？喂，又講到咧，你好似對個王者仍然有個眷戀之心，好咁當然佢慢慢就退落嚟，所以咧，劉邦想你嘅
你唔可以唔攞。嗯，但又唔可以全攞，全攞佢可能全攞意思即系攞晒啊，攞晒吓。佢嘅意思即系咩咧？喂，会唔会你走野心啊？系咪先？你话可能割据喎，吓。嗯。咁要拎攞几多系一个大学问。嗯。点样退系一个大智慧。嗱，我喺张良身上我真系学咗好多嘢吓，即系尤其是你面对一个咧咁有自心嘅君主咧，系好危险。嗱，咁啊，如果大家睇翻历史之后咧，刘邦。即系阿刘邦建国之后咧，就开始剿灭一啲异姓嘅功臣，即系嗱佢好多即系唔系姓刘嘅，系啦，封咗王嘅吓咁啊，话开始进入一个叫做残酷嘅斗争，咩睇韩信都死啦吓、嗯，好啦，咁就系萧何都俾人斗嘅最后吓嘅参与，佢喺斗争嘅参与之后，慢慢咧西汉内部咧出现咗明争暗斗啊，你会见到因为刘邦死咗之后咧，皇后就掌权，但系咧。呢、这個成張良咧就遵守一個原則，叫做咩啊？疏而不間親嘅原則。你哋內鬥你哋嘅事啊，唔關我事。遠離呢、这個咧，你又唔係走咗個山丘谷裏邊喎，而係佢真係仲喺某一個處地方。咁唔好驚，你喺另外一邊。嗱，因為點解咧？當其他嘅一啲所謂嘅組織希望爭取權力嘅時候咧，有能力嘅人咧，一定係俾人會。收歸旗下嘅，咁你唔知去咗邊度，你真係咪入到去旗下喎？咁你咪好危險。咁但係佢話俾你聽，我喺邊度，佢大家睇到我喺邊度嘅，我冇做任何嘢。嗱，所以最終咧，佢能夠點啊？我又係一個樣嘢，善終。好多人俾人鬥咧，唔得善終，佢可以善終。嗯，咁好啦，我哋咧就即係分析咗。遁卦嘅六条爻啦，咁啊头先咧，可能啲朋友听嘅时候咧，都听唔知咁多。不善教授，可唔可以同我哋做一个即系摘要下 summary？ 到底呢六条爻最重要嘅点喺边度咧？嗱，咁我哋大家知道咧，呢六条爻咧系可以讲系喺你处于唔同嘅时空或者唔同嘅阶段，或者唔同嘅情况之下嘅一啲嘅，即系佢会有啲启示话俾你听，喂，你应该点样去做啦？嗱，咁啊初六即系第一条爻咧。就叫做遁尾，或者你真系尾遁佢，佢真系喺个尾里边。咁啊，即系因为你自己咧冇一个思想去准备，咁你成日都觉得，唉，我都未谂通，系咪遁唔遁啦？咁所以到最后咧，遁之不及，落于呢、這个即系喺个最后嘅队里边，即系喺个队嘅尾里边。咁啊，实呢个唔系几好，因为好多人已经遁咗，你仲喺度吓。好啦，咁去到六二咧。就叫執字，咩叫意思？執字即係有一啲嘢，即係成日好掛住啊！即係認識你可能對呢個遁啊，即係應該要遁咧，認識唔夠，或者咧仲有一個可能性啊！即係頭先你都講到六二同九五咧係互應嘅，咁、可能咧你希望咧就係同嗰個九五咧共同進退，咁啊，所以咧你固志就不遁，所以你就唔遁。嗱，咁如果係後者咧，係一個好嘅，即係話最低限度咧，你有正中。但你前者係認識不足咧，咁你最後都遁尾噶啦，應該去到嚇。好啦，咁去到六三咧，就係遁咯。啊，人咧要遁咧，睇落去就好容易嘅。嗱、有啲人話起身嚇、拍下拍下咁啊，可以走咗啦。就唔係嘅，因為每一個人咧，你喺某一個位置上邊咧，你係擁有一啲資源。咁或者係名，或者係利，或者權啦。咁好多人咧就唔能夠放棄佢，咁所以咧。就唔能夠咧，好瀟灑咁樣去遁。最後咧，因為你唔遁，可能係帶到一個非常唔好嘅後果。嗱，咁啊，最初呢三條牛可以坐總結就係叫做錯失時機，進退就失據啦、可以咁樣講。好啦，咁啊，但係咧，進入上卦係啦，咁啊，易經好多時都有唔同嘅啟示啊。咁我哋就會發覺咧，佢另外嗰三條牛又有唔同嘅啟示。咁啊，上卦第一条就九四啦。嗱，九四呢个名字已经好听过人㗎。就叫做好遁啊，即係遁得好咁解吓。好遁，或者你可以讲好好快啲遁啊，一都可以咁。你好遁咯，系啦。咁咧，佢就话咧，你作为一个真君子咧，能够斩断呢个俗聊，毅然呢个遁退啊。咁呢啲就真系咁啊，或者呢个系某个程度上咧，即系话俾大家听，当你一个取舍嘅时候咧，边一个价值观系应该你应该仔系首位。就將一啲所謂世俗嘅一啲嘅價值觀啦，可能放得比較低啲啊，因為始終遁咧都係一個咩咧？我哋成日都講係一個取捨嚟，你放棄一啲嘢先可以攞到一啲嘢。咁但係好多人對某一啲嘢嘅價值觀睇得好重嘅時候，就唔肯放棄啦。
好啦，去到九五咯，九五之尊呢个一定系好啦。嗯，就加顿啦，吓加顿，加顿啊，咁唔知系咪加顿面包当时都系咁样啦？唔系呢个顿，唔系呢个顿，当然唔系呢个顿啦吓。咁咧就系不恋尊位，激流咧就勇退吓，呢个非常之好，位居尊位，仍然喺激流咧系勇退。啊，咁再上即系一牛啦。上九我哋成日都記得咧，即係最後一條牙通常都唔好。嗯，哇！但係喺遁卦裏邊咧，即係一反傳統，話俾大家聽，如果係肥遁，哇！咩肥遁咧？頭先都解釋咗啦，就係你無疑無愛，即係冇一個疑惑啦，已經又冇嘢阻住你，咁你可以點啊？咁有啲人肥嘅意思即係高飛咁嘅，即係高飛遠遁，咁係。即係話大話俾大家聽咧，就非常瀟灑咁樣去遁。嗯，所謂審時度勢，知所進退，就係呢三條爻。嗯，咁即係話俾大家聽。啊，我哋咧即係今日講咗用呢個遁卦咧嚟展釋，到底我哋所謂嘅退係有唔同嘅方式，都喺唔同嘅時勢之下係應該選擇咩方式。係啦，咁呢樣嘢咧，似乎即係喺西方嘅管理學咧，的確係比較少。会讲到嘅，即系你好少攞起本书就教你走路噶啦嘛。实际上咧，就我都尝试去揾过啊。系咁啊，即系譬如就以退为进嘅管理学，我都揾唔到啊。但系咧，我揾到咧另外一个比较相关嘅，就叫做 exit strategy， 即系叫做退出策略。但系咧呢啲嘅退出策略咧，好多时咧嗰、那个即系个深入嘅分析咧，就唔够呢个易经呢个遁嘅卦咧讲得咁深入。好多時咧就話啊，喺咩情況之下咧，你作為一個產品咧，就應該放棄啊。咁係佢某個程度好多時係一個叫做咩咧 ，product deletion 嘅一個 decision 嚟嘅啊，即係你 delete 啊，即係唔要佢嘅時候。咁啊，但係都係真嘅，有好多產品好多人有頭先我哋講咧，有啲公司咧有個產品好成功，唉，佢哋放棄佢有時都唔係咁容易啊，係啊。系咁啊！除咗易经之外，我哋其实如果揭翻即系我哋中华智慧咁多唔同嘅书啦，到底有啲乜嘢其他嘅讲法都系同易经系有类同嘅地方？我见到咧，老子有一句说话，即系功成而遂身退，天之道也。呢、這个老子都系咁样讲啦，吓，即系功成身退嘅时候咧，就系退隐嘅时间。其实睇翻咧，易经呢个真系好有智慧，呢、這个天生。遁咧，其实上卦系天，下卦系山。天啊，代表君子，系一个上进嘅性质嚟嘅。但系遁咧，呢、這个下卦咧系山卦，其实系一个休止啊，静止嘅意思。咁其实咧系一个强者喺最强嘅时间吓，呢个系一个强者嘅抉择同埋部署，就唔系一个弱者嘅归隐嚟。系啊，呢个真嘅，所以好多时咧，好多时你以为退咧就系、是、即系非常之懦弱或者消极。所以如果我哋经过我哋今日嘅讨论咧，你发觉咧，遁咧，实系一个智慧嚟噶，实系因为退咧而能够令到你更加之强大嘅，就唔系一个懦弱。但系呢个咧系一个好有智慧嘅决定，因为你遁咧。遁錯咗咧，個後果就好大嘅。而且呢個退隱咧，係相當可以突顯咗易經呢個強項，就係好鼓勵我哋多元嘅思維。無論係喺卦序啦，或者中卦、錯卦，頭先講，其實咧佢係唔係淨係講退隱呢一樣嘢，唔係 exit strategy 咁簡單，而係講退隱嘅環境嘅情況嘅原因，以至咧我哋退隱有咩最佳時機，有咩考慮，有咩懸念，到最後尾乜嘢係一個好嘅 exit strategy， 佢都方方面面咁樣講咗。咁啊，我哋有一句。成語叫全身隱退啊！呢個就反映到一樣嘢，就係退嘅時候咧，好重要的一樣嘢咧，就係喺個退嘅過程之後咧，你能夠全身而退，唔會受到任何嘅傷害，咁亦唔會令到你身邊嘅人咧有傷害。嗱，呢個就係最高嘅水平嚟。系啊，我覺得咧，今次喺度讀呢個遁卦咧，其實真係好有意思嘅。因為未讀之前咧，成日都諗住退啊、避啊、逃啊呢啲咧，冚唪都係比較消極啦，好似比較被動啲。反為咧，你讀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咦，其實佢有好多可以採取主動嘅一啲方法啊，同埋咧，你其實佢係講到咧，你遇到一個瓶頸嗰陣時咧，你係要識得放棄一啲嘢，而為你下一個更好嘅目標嚟準備嘅。咁我諗到另外兩句話啦，就係呢個小隱隱於野。大隱隱於市，野咧就即係野外，市就係市區咁講啦。即係話咧，其實你小隱隱於野咧，就話咧，你係形式上嘅啫。你話俾人聽咧，我退隱啊，我躲避嘅，其實我就喺留喺個郊外嗰度。但係大隱咧，就留翻喺個市裏邊。兩者嘅唔同咧，一個咧就是、一個地理形式上話俾人聽退隱，但係個心咧。
可能都未退㗎喎、嗯。但係你大隱隱於市呢，我喺最繁雜嘅市郊裏面呢，我仍然可以聚精到呢個精神啦，同埋實質上心理嘅處境上可以做到呢個真係隱嚟部署下一步。我覺得呢個真係大智慧嚟㗎。咁同埋我諗即係睇返上九嗰個肥臀啦，咁其實除咗對一啲企業呢或者產品係有啟示之外呢，其實我都好贊成，就係呢個對人生呢都一個好大嘅啟示。因為好多人呢佢事業上呢都一邊不斷地向前衝啦，咁、你衝到某一個部分嘅時候，即係有幾多人可以好似 Bill Gates 咁樣，咁將佢自己嘅 talents 呢可以喺應用喺其他方面、令到其他人呢都可以受惠呢，其實你都見到係一個好好嘅肥臀。嗯，其實好多人咧去到即係近退休年齡啦，咁啊退就必須噶啦，你 retirement 啊嘛，咁但係咧喺呢度可以睇到咧，你喺退咧之前其實係要做好多嘅準備嘅，咁、你先退得好，即係唔係話嗱人人都係嗰個年齡需要退休啦，咁但係到底你退咗休之後能唔能有個更豐盛嘅生活？其實除咗財務上咧，你好多人咧就會揾啲義工去做啊，之前咧就會準備定自己嘅心理狀況啊，準備一啲嘢去自己想做嘅，而調翻轉咧有啲一退之後咧。即刻好似哎呀點算呢，又喺屋企，有陣時又同老婆嗌交，甚至引嚟呢個家庭不和啊！咁有啲咧就係話，即刻好似冇嘢做，唔知點算咁樣。咁其實呢一個亦都話到俾我哋知，其實人必須都係會退嘅，無論你想定唔想。咁你個之前嘅準備咧係非常之緊要咯。咁係真嘅，即係嗱，今日我哋講咗個即係遁卦，我都想講咧。咁實際上咧喺即係有人生裏邊咧，即係好頭先係 Jenny 講。一定要有一個退的一個準備，咁企業亦有一個退的準備，即係不論你係你嘅事業啊，或者即係某一個行業啊，或者某一個產品啊，都有一日咧喺個市場裏邊咧，消費者覺得離棄你啊，或者競爭對手取代你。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咧喺呢個所謂叫做即係遁嘅過程，或者呢個所謂退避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呢個係充滿好多人生嘅智慧。有幾多人能夠真真正正掌握得好？其實呢個開始講個遁字咧，其實係只豬仔喺一個撐艇上邊。咁其實喺人嘅角度咧，只豬就好快咁走咗，就退避咗啦。咁但係其實喺只豬嘅角度係點咧？佢可能退一步海闊天空，即係咧，可能佢喺人嘅眼角之下消失咧。其實佢跟住可能大海從魚躍，天空長空任鳥飛咁樣啊。咁就我諗到，即係平無盡處是春山行人，更在春山外。咁啊，豬嘅跟住嘅發展咧，唔喺呢個遁卦之內。系啦，咁啊，史教授最后啦，有冇啲乜嘢总结系即系同我哋大家分享咧？好啊，好啊，咁啊嗱，咁啊今日嚟到呢个节目嘅即系尾声啦，咁、我都想借呢个机会啦，呢、這个特别嘅机会咧，就多谢收音机旁边嘅朋友啊。嗱，管理新思维咧喺2003年，如果我记系啱嘅第一集开始咧，嗱，至到今日啦，2018年啦，15年，嗱，已经有10多年啦，咁啊喺呢度多谢大家咧喺。過去的支持和鼓勵，因為一些個人的原因，今天將會是我本人主持這個節目最後的一次。不過大家就不需要擔心，因為管理新思維的另外兩位主持陳志輝教授和 Larry 會繼續在節目裡面和大家分享管理的新理念和智慧。最後我想借個機會多謝過去裏面曾經參與呢個節目嘅嘉賓啦，客席嘅主持啦，咁當然咧，更加要多謝就係我拍檔嘅李靜怡小姐啊。咁最後咧，我亦要多謝各位喺心機旁啊，即係嘅朋友啦。咁過去你哋嘅支持啊，同埋鼓勵啊。咁希望大家繼續你哋能夠保持一個所謂追求管理智慧嘅熱誠同埋動力嗱，咁日後有緣。希望能夠在呢個大氣中的電波裏邊咧，同大家再次相遇啊！多謝大家。好，咁啊喺呢度咧就亦都好多謝啊冼教授啦，即係咁耐以嚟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嚇。咁、就我哋個個都係你嘅學生，多謝曬老師嘅。咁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啦。好啦，拜拜。拜拜。